首先咧，我歡迎咗各位家長先，好多謝晒大家今日嚟臨一齊咧，同我哋小朋友去準備去北京遊學，好啊？咁事不宜遲，咁因為校長今日啱出營，咁咧所以咧校長就話請我代表佢歡迎大家，好嘛 ？OK， 我哋先講北京嘅遊學。咁入邊有好多資訊咧，就包括咗我哋5日嘅行程啦，同埋一啲行政上或者係一啲大家要注意嘅嘢。咁嚟緊咧返學之後，我哋其實陸陸續續咧都會同啲小朋友一路去講返我哋成個流程要做啲乜嘢，都係俾家長預先知道我哋啲小朋友去到6日5夜，佢哋會接觸到啲乜嘢，等大家都有個譜。出咗錢嘛話晒係咪 ？OK， 好嚟，我哋先嚟講。我哋6日5夜嘅行程，其實呢個咧大家都見到啊！我哋同之前個鋪排咧係一樣嘅，我哋會去呢幾個景點，而我哋個航班亦都出咗。咁呢個咧係今日派咗通告咧，大家會見到嗰個航班資料㗎啦。好啦，我哋成團人你見到啦嚇，有148位同學參加，點解少咗咧？同我哋上次講。陣間開估話俾你聽，我哋今年咧多謝6位嘅家長咧陪伴我哋一齊去，先嚟俾啲掌聲先。雖然咧我哋啲家長義工咧今日可能都係1、2個出席到，因為佢哋尋日已經過咗嚟開我哋嘅工作人員會議，咁今日咧佢哋就冇出席，咁就除咗1、2個咧嚟之外，我有6位家長同我哋一齊去。除此之外咧，我哋校長同我哋老師夾埋有16個。除咗我哋真校嘅同學同埋老師之外，喺田家炳中學咧有20個師兄師姐跟實我哋一齊去。哇！呢屆你就真係放心啦，因為嗰屆咧係非常乖。我哋尋日見完之前去田家炳都遇過佢哋一個好乖巧嘅一班師兄師姐，因為好多都係我哋嘅舊生，所以咧佢哋會好好照顧我哋小朋友嘅。除此之外咧，我哋會有中學嘅老師啦，田中會派出2位中學老師，同埋我哋有隨團嘅護士，包括咗2個香港、1個內地嘅護士，會照顧我哋小朋友。所以咧，大家放心啊，全團我哋有195個好漢一齊去做好漢。好啦，我哋分組嘅方式咧都係一樣，我哋會5班，每班咧都會分成4個小隊。咁全團咧，其實我哋今年咧總負責咧，我哋有鄭 Sir 同埋陳義文老師，咁佢哋會做總負責。除此之外，我哋組長就係班主任啦。跟住落去就有我哋嘅領隊，包括咗我哋嘅家長義工，同埋我哋邀請咗跨級嘅同學一齊嚟嘅老師，包括咗大家可能好熟悉嘅，可能係龍 Sir 啦，4年班教過我哋㗎嘛呢一屆。咁跟住仲有麥 Sir 啦。可 Sir 呢啲都係可 Sir 係6E 班嘅數學老師嘛，所以我哋邀請埋佢同我哋一齊去。除此之外，我哋仲有校長啦，3位護士，跟住仲有我一齊去同我哋班小朋友咧一齊出發去北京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全團所有人嘅一個人員安排。咁我哋啲同學仔咧有啲會幫手做組長嘅，喺我哋嘅同學身邊，所以我哋希望咧，我哋今次咧。除咗帶佢哋去遊學之外，我哋都係一個領袖嘅培訓。有好多小朋友咧會俾我哋分咗出嚟咧做小隊長，咁佢會幫我哋照顧全個隊員嘅。好啦，嗱睇翻咧，大家俾個錢下，知道咧我哋遊學咧其實包含咗唔係淨係去玩，亦都唔係旅行，因為我哋係一個課程，我哋有好多嘢咧係要小朋友做嘅。好啦，佢哋咧有2本嘢係要更新嘅，第一個叫日誌，嚟緊咧我哋翻嚟我哋就會派翻俾佢哋。另外一個咧就叫做遊歷冊，我相信大家家長唔陌生，因為遊歷冊佢哋5年班都做過，日誌5年班都有，因為呢個我哋遊學課程入邊咧包含嘅嘢一定有日誌同埋遊歷冊。好，俾大家望下2樣嘢有咩唔同。第一個日誌咧，佢哋按住每日嘅行程咧，佢有啲資訊要填，一啲任務要做，而遊歷冊咧。就個人發揮，任佢中意寫啲乜嘢，我哋只係建議項目，佢可以寫得好好嘅，亦都可以做好多內容比較豐富或者自由創作嘅嘢。好啦，望下咯喎，日誌入邊佢可以做呢啲嘢嘅，有特別任務。舉例，我哋叫佢寫封信俾秦始皇，咁呢個咧就係佢自己點樣同秦始皇溝通咧，就由得佢去發揮嘅。咁另外如果佢唔寫
秦始皇嗰封信咧，佢萬里長城亦都可以好多嘢寫。呢、個就係自由發揮，個人自己想有啲乜嘢可以俾大家睇到。呢啲係之前啲師兄師姐做嘅，包括咗我哋唔使擔心，哇！6年班小朋友做咁多嘢得唔得咧？係得嘅。嗱，你信佢哋，因為我哋信佢，所以咧家長們亦都信佢，佢係做到嘅。我哋亦都俾咗一個遊歷冊咧喺最後邊日誌，最後邊咧有啲指引俾佢哋，所以咧佢哋係會跟住呢啲咧我哋嘅要求逐步去完成嘅。好啦，呢、個就係遊歷冊師兄師姐嘅作品啦。咁呢個係佢哋嘅封面啦，入邊內容係可以係好豐富嘅，因為自由創作同埋自己發揮。有啲人畫畫靚，有啲人寫文字叻，有啲人可能佢有做勞作或者佢嘅設計好㗎。呢、個可以體現好多唔同小朋友嘅潛能出嚟嘅個過嚟遊歷冊啊！好啦，呢、個都係我哋之前啲師姐師兄咧，佢嘅遊歷冊嘅一個啦。佢6日分配好晒自己寫啲乜嘢，中意貼啲咩落去。因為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回憶嚟㗎。即係我哋唔係收咗佢本遊歷冊，臨尾佢儲齊應該有3本。嗱，呢一屆小朋友應該有3本遊歷冊，包括咗軍訓、新加坡，最後一本北京。將來大個咗都可以翻嚟睇翻原來我當年咧有去過3笪地方，寫過好多呢啲咁嘅經歷。好啦，除此之外，我哋仲同佢玩一樣嘢好特別嘅，就係我哋叫做帶住故事去遊學，我哋叫做故事遊學。其實佢哋已經知道自己分咗咩組㗎啦，我哋有5個小組咧，俾佢哋去揀嘅。咁揀咗之後，我哋就按住佢哋嘅興趣，舉例佢喜歡故宮，或者佢想去探索嗰個園林，定係想去睇下北京嘅美食。跟住我哋同佢分咗組之後，我哋俾咗閱讀資料佢，翻嚟之後點解要咁咧？原來佢哋要參加一個我知你唔知嘅比賽，即係扮專家。呢個咧就係我哋講一個故事遊學嗰個比賽。因為臨尾咧，頭先你見到我哋喺新加坡遊學園，我哋有同學喺上台咧會有彙報或者會問問題嘅。其實嗰個就係故事遊學，最後叫我知你唔知嘅環節，小朋友係要嚟比拼嘅。比拼之後有咩好啊？最後爭取環球大獎。呢個環球大獎已經更新咗㗎啦，因為啲禮物咧已經攞走啲。每年咧，其實老師去旅行都會買一啲紀念品翻嚟擺低喺環球大獎區，等我哋小朋友咧去爭取去攞嘅，因為係嚟自唔同嘅一個紀念品啦，各個地區㗎嚇。好啦，呢個係事前我哋講嘅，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講下咧，我哋每日嘅安排咯喎。好啦，第一日嗱，記住啦嚇，我哋有3班同學咧7點鐘就要翻嚟學校，因為我哋班機好早啊，我哋8點鐘一定要出車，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遲到去到咧會比較麻煩。你知道我哋3班同學幾大棚人啦，佢幫我哋做 check in， 跟住我哋做安檢都好長時間，所以請家長咧嗰日盡量幫小朋友同佢一齊翻嚟，因為佢拖住嘅行李咧都幾大份，同埋準時翻嚟。第一 ABC 班，有冇 ABC 班嘅同學仔記住咯喎，7點鐘都翻到嚟啦嚇。個別你話真係有啲困難嘅，你同班主任講聲，我哋 mark 低就得㗎啦。你個別有啲真係好困難嘅，你同班主任講聲。好啦 ，D 班咧就坐第2班機，9點鐘翻到嚟。嗰日咧因為好早啊，咁我哋去到上機可能12點，臨尾過埋上到飛機食飛機餐咧，可能個時間已經好晏啦。咁所以大家咧記得同佢食一個早嘅飽呢個早餐。可以帶俾啲乾糧啦，我哋都會準備一個小蛋糕俾佢嘅。去到機場嘅時候咧，喺入咗閘之後咧，等緊上飛機嘅時候，我哋會俾個小蛋糕佢食。但係嗰個時間都好長啊嘛，我驚佢朝頭早咧冇食過早餐咧，行動咁長時間，我驚佢唔舒服。所以請大家咧嗱，你可以準備你個小蛋糕，朝頭早起身同佢食咗先。食完之後，佢跟住我哋嘅行程咧就會好順暢㗎，得唔得？好啦，嗱，記住嚇，帶齊證件，一定要帶證件，因為咧唔帶證件咧，要翻屋企攞咧係一件好麻煩嘅事。我冇可能全級等你㗎。咁以前有個案係咁㗎，佢真係遲咗，
佢個證件帶漏咗一樣。咁點咧？冇辦法啦，我哋要出車啦。家長臨尾要翻屋企陪佢攞完之後，要搭的士去機場。嗱，呢個我哋真係唔想出現，但我唔能夠因為一個小朋友忘記帶證件而我拖累我哋全級嘅同學，即係幾班嘅同學咧遲去到機場，而跟住我哋個航班有延誤或者我哋上唔到機，我唔能夠為一個同學仔而咁樣嘅，所以嗰個同學仔冇帶咧，臨尾我哋請佢咧翻去攞，跟住喺屋企搭的士去機場。嗱，呢個真係有咁嘅情況，我哋準時一定出發嘅，因為我哋計住個時間，去到航班度咧，仲有好多嘢要做嘅，去到機場，好嘛？咁大家記得幫小朋友執齊咯喎！嗱，小朋友你自己都有個意識啊，你6年班同學自己有個意識要執齊你啲證件。瞓覺星期一瞓覺前執好個袋，跟住記得問下屋企人，爹哋媽咪，我個證件有冇喺個袋入邊？你嘅斜孭袋又好，背包都好，你問清楚啲先，執一次，跟住先安心瞓覺。好啦，第一日咯喎，嗱，我哋第一日咧其實冇行程嘅，只係喺學校集合，跟住咧就去到北京。咁呢啲我哋經歷過啦，所以我唔擔心我哋小朋友，因為去新加坡仲複雜，去北京比較簡單，所以我唔再長談啦。但係呢個咧就係你幫佢執行李嘅時候，留意下佢有冇啲嘢咧擺咗喺佢嘅側孭袋或者個背包上邊，尤其是文具嗰個筆袋，有好多同學咧唔為意擺咗筆鉸剪落去㗎。嗱，因為佢過安檢嘅時候咧好麻煩，你又 check 唔到佢好多嘢嘅時候咧，我哋佢過安檢過唔到，又要翻轉頭再抄過佢啲袋，所以咧喺個背包即係隨身行李入邊咧係唔能夠有呢啲物件出現㗎嚇。嗱，大家應該上年坐過飛機都知。好啦，液體啦一樣係，咁我哋會再提小朋友。咁不過咧我都提一提家長，呢個咧係我哋要注意嘅。好啦，呢樣嘢咧應該就冇乜特別，我哋小朋友需要啦，因為我哋唔需要咧有手機。咁所以咧呢個咧尿袋，但我唔知有冇家長咧會特別有啲嘢咧係讓小朋友帶去要充電。如果係嘅話咧，留意下航班咧已經有特別嘅要求啦，佢個尿袋咧一定有 CCC， 因為我都試過咧翻內地咧冇咗個 CCC 俾人收咗個尿袋㗎，佢唔會俾翻你，因為就咁抌咗佢㗎啦，其實。嗱，記住下呢個安排。好啦，去到北京咯喎，咁我哋就住喺呢一間酒店，元博大酒樓大酒店。咁我上年咧去過住過，非常靚乾淨，因為我上年都睇過啦，靚嘅個景觀入邊，我環境好大，因為佢個間酒店係好大㗎，我係擔心小朋友迷路嘅啫，其實都唔會，因為我哋住埋一堆嘅。好啦，呢個係大堂。房間係咪好闊落啊？靚過新加坡嘅酒店浴室雖然好似有浴缸，但唔會俾佢哋用浴缸嘅，但係靚乾淨。因為我上年咧都係住喺呢間酒店度，咁4星級靚嘅乾淨嘅。OK， 好啦，好快去第二日咯喎。第二日咧，我哋就會去長城，跟住咧就會去抗日戰爭紀念館同埋盧溝橋。咁去長城咧，第一個任務就佢哋會登烽火台，行到最頂。咁你見到有一批人咧攞住證書，呢個烽火台咧，我哋呢批人叫做攻頂隊。嗱，係咪個個小朋友都可以行到上頂咧？唔係嘅。咁而家我哋小朋友咧有批同學已經報咗名參加攻頂隊，但係家長已經話，佢應該話俾你聽，死啦！我都唔知參唔參加到攻頂隊，因為我哋有要求嘅。就係佢冇斷功課啦，冇違規啦，已經撈緊啦係嘛？即係已經俾老師刪咗啲啦係嘛？係啦，即係我哋有要求就係話你參加攻頂隊咧，你要達到我某啲目標咧，你先好同我參加攻頂隊。其中一個目標就係交齊功課，第二個目標咧就係佢冇違規。咁老師我哋先會帶佢上攻頂，但係小朋友係可以靠自己嘅能力咧，自己上到頂嘅。不過呢批人咧有個榮譽感，就係佢優先出發，優先上到頂，仲要優先去揮旗。呢一批攻頂隊嘅同學，咁其他同學咧就會喺山下邊咧，我會遲啲出發咧，慢慢俾佢哋上去嘅，按體力嚇。咁上到頂會點咧？有支旗咧，當我哋揮動支大旗嘅時候咧，佢哋就開始停㗎啦。
因為我哋唔會等晒所有人上峰頂嘅，但係我哋有個時間行到某一個位置，我哋就會停，跟住我哋就會做一個活動啦，即係因為大家難得做好漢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影相留念。好啦，佢哋咧會分唔同嘅步速咧，我哋就有唔同嘅貼紙俾佢嘅，即係例如佢嚟到第一個 checkpoint， 我哋會俾個士兵佢嗰張貼紙嚟嘅，我哋訂做嘅，街網買嘅。好，第二個咧就做騎士，即係話佢嚟到第二站咧，佢哋就可以做騎士啦。攻到上頂，你就係將軍。嗱，我哋就係咁樣去玩。小朋友咧量力而為爬到最頂。咁如果最叻嘅同學咧，佢應該攞晒3張貼紙嘅。有啲同學可能只係攞咗1張或2張，就係咁啦。好，跟住去完長城咯喎，我哋就係抗日戰爭紀念館。咁抗日戰爭紀念館其實係一個好嚴肅嘅地方。上年啱啱閉咗館，上年嘅小朋友冇去，啱啱今年咧開翻啦。咁我哋咧就會去睇有啲比較嚴肅嘅講緊當年抗戰嘅一啲歷史啦，當年有啲即係我哋喺中國嘅時候，日本侵華嘅時候啲史實啊嗰啲嘢咧，我哋會喺入邊睇嘅。咁有啲紙本我哋就唔安排小朋友去睇嘅，我哋會按小朋友可能佢6年班適合睇嘅，我哋就會帶佢去睇咯。好啦，例如呢啲啦，我哋要揾下圖片啊，感悟下究竟圖片入邊當年抗戰嘅時候，我哋啲軍人或者我哋付出嘅人，其實佢哋有啲乜嘢寫咗喺度啊，或者有啲咩歷史啊，我哋會咁。跟住咧，我哋就過隔離去睇盧溝橋，去行下嗰條橋啦。咁橋上邊咧其實有好多獅子嘅。你而家目測咧都見到啲獅子個形態係唔同嘅。咁我哋第一個咧，我哋會數下成個盧溝橋，成條橋入邊咧幾多隻獅子。因為啲獅子咧，如果大家有去過，其實係有唔同嘅形態之餘，佢仲收埋咗好多獅子喺一個爸爸或者媽媽嘅獅身上。咁有好多嘅，咁叫佢哋數下有幾多隻。跟住之後咧，第二個咧就係揾獅子啦。你最中意邊隻獅子？你同佢合照啦。好啦，跟住去到另一邊，我哋都揾到，咦，其實除咗獅子，佢有個原意，有個理念擺咗喺度之外，佢其實當中仲有一隻動物喺度㗎，你揾唔揾到佢咧？我哋都希望小朋友咧自己去發掘呢一樣嘢。我哋會帶埋佢去睇盧溝曉月呢一個碑。好啦，有咩特別咧？到時我哋去到北京咧，我哋會話俾小朋友聽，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碑。正面有，點解背面就有嘅咧？咁樣，因為我哋都有啲故事聽嘅。好啦，第3日咯喎，好快，我哋就會去小學同埋去大山欄。好啦，小學呢一間小學咧，其實我哋交流咗好多年㗎啦。由我哋遊學，即係由我哋去北京遊學開始，已經同翠微小學咧做交流。小朋友會同佢配對嘅。當佢哋咧會有個小朋友同我哋一齊做朋友仔嘅，咁已經有配對名單㗎啦。其實我哋佢哋係一間咧出名嘅一間小學，咁5、6年已經建校咧，數下日子其實都好多年啦呢一間。咁同埋咧呢一間咧係一間原本係軍隊弟子嘅學校，即係但係而家先至變成民辦嘅學校啫。其實佢比較大嘅，有5個校區，咁其中我哋而家去緊咧就係其中係一個校區。好啦，你睇下佢淨係5、6年班啫，都有成1000幾人嘅，即係5、6年班我哋淨係計下5、6年班嘅同學仔咧，佢都有1000幾個學生，佢等同於仲多過我哋全校嘅學生嘅，其實佢5、6年班，所以間學校好大。咁我哋去做乜嘢咧？嗱，第一佢哋會預翻佢筆友啦，陪佢上下堂啦。感受下北京上堂嘅壓力啦，因為我哋好似呢度好似好輕鬆咁，4人小組成日傾偈啊！我啲同學仔，但去到嗰度咧，包保你唔敢傾啊，因為要講普通話。咁咧，佢哋去睇下，北京嘅小朋友點樣喺壓力之下上堂嘅咧？因為其實北京嘅競爭都好大，咁呢間學校咧，其實個競爭都大嘅，佢哋啲小朋友咧都要經過篩選先入到嚟呢一間嘅。咁所以我哋去同佢哋咧參與下佢哋活動，包括咗跟住個小朋友佢去上乜你就做乜啦。咁上堂就上堂，上體育堂就上體育堂。咁我哋去佢都會表演嘅。咁應該有啲小朋友咧已經幫我哋俾我哋掹咗出嚟咧，係做一啲表演生啊，做司儀啊等等啊，而家訓練緊㗎啦，其實。好啦，佢哋會去參觀成間學校，個筆友會帶住佢哋去嘅，因為佢哋都需要訪問我哋個
北京嘅筆友，所以今次咧對於佢哋嘅挑戰咧就講普通話。上一年咧我哋去新加坡咧，佢同佢筆友見面咧，佢嘅挑戰就講英文，但今次就講普通話啦。咁我唔知你普通話有幾靈光，哇！一定靈光過我，唔使驚，所以我同啲小朋友講。好嗱，佢哋咧一齊連打籃球都會嘅，跳繩啊，跟住會參加佢哋升旗隊啊等等嘅。好啦，完咗上晝嘅活動，喺學校完咗啦，我哋就會去下邊佢哋最興奮嘅時候啦，就去購物買嘢，係啦。咁咧但唔係淨係購物買嘢嘅，咁我哋會去下晝去大山拿。其實大山拿咧就一個比較特別嘅一個地方，其實佢好耐歷史㗎啦，其實有500年歷史㗎啦。咁入邊咧好多間咧，我哋叫百年老店，即係已經超過成100年㗎啦。嗰間店鋪或者嗰個店嘅歷史，咁所以咧我哋會拜訪下嗰間，不過就唔會買嘢啦。記住嚇，我哋唔會俾佢百年老店度買嘢嘅，我哋只會睇下你嗰間百年老店點解可以喺北京屹立得到嘅咧？哇，點解可以去到成100年歷史嘅咧？超過咁樣。好啦，我哋有5項活動俾佢嘅。第一項，我哋會帶佢坐觀光車。我唔知大家咧，如果去北京嘅時候咧，有冇留意佢有個中軸線咧？好多建築物咧都喺個中軸線度㗎。我哋就會帶我哋小朋友咧坐住個觀光車去一笪定景點，一路行到大山拿，成個中軸線咧會見到好多唔同嘅建築物。我哋會同佢講解呢啲歷史，咁坐喺架車度車遊佢哋去睇景點。跟住咧，差唔多45分鐘內啦。跟住佢哋去到大山拿之後咧，佢哋就逛百年老店，食嘢、買嘢、講價。好啦，呢度咧就係我哋講嘅大山拿呢個位置。百年老店就喺呢條橫街度，跟住買手信都喺呢度。呢度我哋唔俾佢再行㗎啦。好啦，品嚐小吃其實都唔係小吃啦。我話俾你聽。我上年試嘅時候咧，我食嘅時候咧係唔係小吃嚟嘅，係一個晚餐嚟嘅。陣間我俾啲圖你睇下。好啦，望下咯喎，咁佢哋會帶住我哋啲同學仔啦去拜訪我哋嘅百年老店，好似呢啲咁。好啦，邊幾間百年老店有冇家長去過？知唔知邊幾間？好，第一間佢哋會同仁堂，出名賣咩啊？藥，冇錯。其實佢係康熙8年已經開始創立，你諗下幾多年歷史，仲喺北京度保留住。藥最出名，小朋友唔會買嘅。OK， 第二個，知唔知做乜？做衫旗袍，冇錯。咁小朋友都去感受下，咦，點解咁多人買旗袍？而家仲有人着嘅咩？仲有人買嘅咩？仲可以喺度唔執嘅咁樣，你睇下。跟住鞋。咸豐年代嘅手工布鞋，咁我哋要睇下。張一元賣咩啊？茶葉，係啦，茉莉花茶好出名嘅。咁咧，其實佢已經被列為我哋話非物質文化遺產㗎啦。其實呢一個，我哋叫做有冇聽過呢句説話？一元復始，萬象更新，就呢個一元。張一元茶葉，好啦，我哋都會睇下呢一間鋪頭，賣嘅茶葉，因為咧，當你行嘅呢間鋪頭咧，係成浸嗰啲茶香味㗎，係啦，小朋友去感受下個茶香味，但佢哋唔會買。嗱，家長你記住嚇，呢幾間嘅百年老店咧，你唔好叫我哋小朋友幫你買茶葉啊、藥啊，係唔會有得機會買嘅嚇，記住呢樣嘢，唔係北京，唔係新加坡。新加坡你嗰時話你想買咩追風油嗰啲係買到嘅佢條街，但係呢度係買唔到嘅嚇，記住，因為咧我哋太多人入到去咧，因為嗰間鋪頭其實都幾大嘅，你都比較難揀。好啦，跟住時間有限，我哋就會去食嘢。行完百年老店咧，佢哋就會去呢條街度咧食，唔係小食啊，係真係食晚餐。好，嚟估下。見唔見到幅圖？嗱，你見到小朋友好似食緊咁少嘢嘅，你望唔望到上面嗰幅圖？呢幅就我上年食嘅嘢。大家唔係都塊面我已經食緊㗎啦，因為我突然間醒起死啦，我唔記得影低相添。我諗我今年一定會去㗎嘛，因為我知道我大6年班嘛。我上年食下嘅時候，我就諗，咦唔係喎，要影低啲相話俾今年啲小朋友聽，我哋食啲咩喎？好啦，上面嗰個咧係其中一款，因為佢哋會自己揀嘅。
佢哋有三款啦，我哋話三款嘅餐單咧，遲啲小朋友會揀嘅，揀究竟佢想呢一餐食乜嘢。好多都係地道嘅北京美食，包括咗羅打棍，包括咗嗰個叫做門釘肉餅，係啦，牛肉餅啊，所以大家可以到時試下。咁因為我哋其中有一組咧係參加講北京美食嘅，咁可以探討下北京美食嘅嘢。好啦，嗰晚咧我哋係冇得打包翻去食嘅，咁同埋咧食完好飽㗎啦，都應該。好，跟住就去擴。佢哋最開心㗎啦，而家係好呢個就係大山文入邊咧，佢哋需要入去開天殺價，睇下殺得人哋幾多，就係、是、我哋講嘅普通話大典教佢嘅嘢，佢哋自己入去講價。好啦，呢、這個就係佢哋上年咧，有啲人咧入到去嘅時候咧，不斷嗌個店主就叫佢平啲，但係佢講嘅普通話咧，人哋聽唔明㗎。係啦，咁有朋友仔度翻譯，唔使驚，佢哋一隊人一齊入去㗎嘛。一個唔識講咧，佢會拉住個小朋友幫我講平啲咁啊。但係佢哋一定練嘅，呢個就係啦。好跟住買手信，咁我哋會俾佢咧去一個北京嘅土產店咧買手信，但係我哋都會話俾小朋友聽咧啲嘢貴嘅，所以咧陣間咧阿錢老師會話俾大家聽佢哋買幾多錢。咁你陣間你就知道點解嗰個錢點樣嚟嚇。好，呢個係買嘢食，買嘢，呢個就最開心玩啦。好，跟住去到第4日咯喎，我哋會遊故宮，跟住就去園林博物館上堂。好，第一個遊故宮，咁啊故宮大家唔陌生㗎啦，好多故事聽嘅，因為我都準備咗好多故事咧，係請個當地嘅導遊咧去講嘅，因為故事咧故宮有好多有趣嘅故事。平日我哋好少聽嘅，咁啊故宮入邊咧好多可以遊嘅。咁我哋點樣行咧？嗱，你見到故宮好大，但係我哋係行呢條中軸線，乜店，一路行到去御花園、神武門就走㗎啦。總之呢條線，我話俾大家聽，辛苦的，因為行好耐，一路聽講解，一路行。咁呢條中軸線都好長。咁如果將來家長咧有機會再去北京嘅話咧，其實唔止呢個中軸線嘅，你側邊咧有啲唔同嘅地方咧，你可以去睇嘅，因為睇嘅嘢係唔同。咁我哋中軸線咧主力去睇皇帝啊、辦公啊、瞓覺啊嗰啲地方嘅。好啦，跟住下晝咧就會去園林博物館。咁園林博物館做乜嘢咧？唔係俾佢哋玩嘅，但係園林博物館咧，我哋帶佢上堂，因為香港我哋有固定嘅課程，咁但係咧北京咧特別嘅地方咧，其實好多嘢都值得小朋友學嘅。咁園林博物館就係其中一個值得學習嘅點。呢個係阿鄧校長咧去預遊嘅時候咧發掘嘅一個新地方。以前我哋啲師兄師姐冇㗎，今年先至有，即係呢2年先有嘅。你見到個園林個景地好靚嘅，因為咧我哋有唔同嘅園林。將全國中國內地好多園林咧，都放咗喺園林博物館入邊，佢係屬於5星嘅一個旅遊景點。咁我哋旅遊去北京旅行咧就好少去啲地方，但我覺得呢個值得去，因為我上年去嘅時候咧，覺得景色啊或者佢啲建築咧好靚，咁大家可以去望下。因為嗱，你諗下，我要去好多地方先至見到唔同嘅園林，蘇州啊、揚州啊、嶺南嘅風光都有。咁呢度咧就係我哋會同佢哋去講解嘅一啲園林地方啦。你望下，仲有一個圓明園嘅，其實佢入邊咧好多都係1比1嘅一個建築嚟㗎。即係話例如，蘇州嗰個園林，佢1比1建築，我哋可以睇到當時，原來呢款建築同嗰款建築原來唔同嘅，但係都好靚嘅。好啦，仲有特別啲嘅嘢。喺個園林博物館入邊，到時小朋友都會接觸到，得家長你知道，原來你去過呢啲地方，見過呢啲嘢，呢啲啦。好，到第5日咯喎，第5日佢哋去科學科技館，咁你見到全日嘅喎，因為係要上堂㗎。好啦，呢個係科學科技館，咁咧我哋除咗地下呢個華夏之光咧，佢哋有好多唔同嘅技術，或者我哋會俾佢參與之外，你望下我哋而家呢啲實體課，佢哋咧其實咧全日係要上實體課，
因為我哋有好多覺得咧喺科學科技館入邊咧，值得小朋友一路聽住一路探索，而我哋係會帶 iPad 咧去同佢上堂，一個小組一個小組嚟上堂嘅。咁我哋係當地上堂，係啦，喺當地教書。教完書之後咧，佢哋就去望下係咪同老師講嘅一樣，或者老師問完問題，叫翻佢哋去展館入邊揾翻個答案。呢、個就係我哋講嘅實體課。咁你會見到佢哋除咗上堂之外，佢哋會去睇電影啦，仲有一個參觀啦。參觀咧就因為校長仲未應承咧，我哋俾唔俾佢入去買禮物啊？小朋友努力啲爭取啦嚇，因為咧我哋嗰、個佢哋好想食太空雪糕，咁但係咧未知可唔可以帶佢哋去買，咁呢個就係佢哋嘅實體課。好啦，佢哋有好多任務要做嘅嗰日，咁去聽講座啦，跟住亦都會去探索，因為佢哋有自由活動嘅時間。好啦，最後一日咯喎，講到去第6日去天安門，驚唔驚？記唔記得幾點起身啊？記唔記得幾點起身？哇，係咯，冇錯，3點半其實就係起身，俾我哋吵醒啦。嗱，邊個家長覺得佢小朋友要我哋去抄門嘅？有冇？由你自己舉手，你覺得你自己要抄門啊？死啦！你同房嘅，我記住你嚇，阿馮有心，你嘅同房咧一定要叫佢叫醒你嚇。好啦，你放心，我帶咁多年咧，北京遊學都係咁嘅行程㗎啦。冇一個同學咧話唔需要我哋熬極都唔醒，因為佢哋個意識好強嘅。佢哋跟住我哋去睇升旗，因為呢個咧北京咧，如果你去旅行嘅話咧，你係經歷完，你都唔會去經歷呢樣嘢。但係我哋小朋友，我希望佢人生入邊咧都經歷過呢啲咁特別嘅，當佢將來有個美麗嘅回憶又好，有個辛苦嘅回憶又好，總之都係個回憶，就係佢哋曾經喺3點幾天都未光之下，喺北京嘅大街落咗車之後，仲要行一段好長嘅路，去到天安門廣場度等升旗。呢個經歷，大家可以將來翻嚟問下佢如何。好啦，去完睇升旗之後，好壯觀嘅，因為好多人嘅嗰日呢個升旗嘅活動，每日都有升旗，每日升旗嘅時間都唔同，所以咧我哋要睇當時嗰個升旗嘅時間，而家都未定嘅。好啦，當然我哋多謝咗我哋家長義工啦。咁嗰幾日佢就照顧其他嘅小朋友嘛。咁呢一日咧，我哋就會集合翻我哋嘅小朋友，同佢影翻張合照，大家哇都辛苦咗我哋家長義工啦。咁所以嗰日咧就會好正啊，親子合照啦。呢個上年我哋啲家長義工嚟嘅。好啦，下晝有家長今日咧即刻問我：咦，老師係咪出錯啊？點解連續2日都去園林嘅？嗱，我頭先就話俾你，園林博物館好靚嘅。第一天嗰半天，我哋去學習，去睇唔同嘅景色，園林嘅設計，佢個建築有咁特別嘅地方。好啦，最後嗰日未完啦，佢哋咧去完睇升旗，跟住咧翻去酒店食埋早餐，翻房執行李，執完行李之後請你落嚟，我哋去園林博物館繼續行，辛唔辛苦啊？梗係辛苦啦！你話唔辛苦，你可以試下。佢話俾你聽，辛苦但值得。我哋老師個個都係咁樣行過嚟，但我哋想提細路仔去體驗下，佢哋係得嘅。所以咧，我哋會帶住佢咁樣行。個行程我哋經歷過嘛，我哋小朋友可以嘅。咁佢哋去做咩咧？寫生。因為嗰日咧嗰啲景咧好靚，好多咧涼亭啦、水啦、山啦、花啦。乜嘢景色都好靚，咁佢哋咧喺我哋視藝堂已經教咗寫生㗎啦。啲景深咧，佢哋已經知道咩叫景深㗎啦。佢哋咧可以去到嗰度實際操作下，自己畫幅靚嘅畫翻嚟，睇下送唔送到俾你哋嚇。因為我哋會同佢訂本畫簿俾佢畫嘅，去到嗰度即教咗佢點樣去睇個景之後，坐低就畫畫㗎佢哋。好，嚟咯喎，最後喺學班。翻嚟，頭先係去出發，翻嚟 ABC 班咧係會早啲嘅，跟住 B 班係晏少少一班機翻嚟嘅，咁呢個咧喺通告上咧已經有㗎啦，得唔得？好，跟住落嚟嘅時間咧，我就交俾阿錢 Sir 咧，去講埋餘下大家要注意嘅嘢，好唔好？
分享晒黃富華好有效，亦都好清楚咁講咗6日嘅行程俾大家聽。咁我相信咧，大家都應該對於北京我哋呢6日5夜嘅旅途嘅內容咧，都有初步嘅認識啦，係咪？咁但係咧，未出發之前要點啊？先興奮係咪？興奮咧係要嘅，但係最緊要都係要執嘢㗎嘛，係咪？好啦，首先第一張通告，應該咁講，我哋最近咧。你開呢個電子通告 app 咧，你會見到哇，一張通告嘅，係因為我哋真係太多嘢想提大家啦。之前提大家配平安藥，有邊位同學或者家長已經配咗平安藥嘅？係好叻啊！大家好欣賞大家，應該都已經俾咗班主任 check 啊嘛，係咪？有冇同學可以講到而家啲藥喺邊度？喺你自己度冇錯啦，因為我哋唔想收你哋啲藥啊。咁但係咧提醒大家，因為啲藥咧4月9號我哋復活假翻嚟嘅第一日咧，我哋要再 check 多次，因為點解咧？以往有啲同學好乖啊，假期前配咗藥之後點啊？放假唔覺意有少少鼻水，食一粒先。喉嚨有啲痛又食一粒先，食下，喂翻到嚟都冇晒藥嘅為你，係啦，咁所以咧4月9號都要再 check 多次，咁所以咧亦都提醒平安藥咧。係留翻去北京嘅時候食嘅，就盡量咧喺假期咧唔好用啦。好，咁而今日想講嘅咧就係今日新鮮滾熱辣咧出咗一張2022嘅通告嘅。咁家長咧應該會見到電子通告已經有得簽嘅。最重要嘅咧就係要大家去話翻俾我哋聽，究竟嗰晚點樣解散啊？好重要啊，家長，因為咧我哋有2個 option 俾大家嘅。第一，當日直接喺機場嗰度接翻小朋友走嘅，咁我哋到時會有每班航班咧都會有1位老師咧會留低，係啦，會負責去同呢啲嘅同學仔去等你哋去接嘅，咁所以咧你哋係可以選擇直接去到機場嗰度就忍唔住啦，唔想再等嗰半個鐘9個字翻到嚟學校，快啲喺機場俾個擁抱佢先嘅，可以嘅。咁你話唔係喎，去機場有啲遠，我可唔可以翻嚟學校再接啊？亦都得嘅。咁但係真係拜託咁多位家長，你唔需要急住今晚即刻話俾我哋聽嘅，因為我哋好希望大家揀咗之後咧就唔好隨便去轉，因為咧我哋都要有一啲嘅安排啊，或者要整一啲嘅名單啊，咁所以咧諗清楚話俾我哋聽喺邊度接，同埋通告仲有一個位咧要大家回覆就係當日接嘅嗰位家長嘅電話號碼。咁因為到時如果真係假設有咩可能 delay 啊嗰啲嘅，到時我哋都仲可以聯絡你話俾你聽下，或者問下去到邊啊，咁我哋都可以聯絡。咁所以拜託大家2022通告呢1-2日諗清楚之後先至再回覆我哋。咁另外咧，今日咧同學咧亦都喺班房咧亦都收咗一張實體嘅2022通告。咁咧點解我哋有實體有電子咧？因為好希望大家可以睇清楚我哋成個遊學一啲要執嘅嘢啊、行程啊，可以譬如貼喺個雪櫃嗰度，一路開住個機一路執，咁就唔驚大家會漏嘅。咁不過好抱歉，今日咧應該 A、B、C 班嘅班群咧應該會收到一個信息，就係話咧個集合時間啊，考下大家先。黃富華頭先講過㗎 ，A、B、C 班14號嘅集合時間係幾多點啊？7點。冇錯啦，因為咧其中有一欄寫7點半，麻煩大家記住唔好7點半，7點就翻到嚟啦。好，咁啊19號啊，頭先 D 班我10點幾先至到香港，翻到屋企都1點咁滯咯喎，第二日想唔想翻學先？想唔想翻學先？唔想啊，好咁。係啦，我哋咧第2日係放1日假嘅，禮拜1係唔需要翻學嘅，恭喜晒大家嚇！好啦，但係禮拜2就精彩啦，我哋要唔要翻咧？咁就要啦。翻學之餘，夜晚仲有個家長會，希望我哋好快又見。當然，講定先，希望唔使見到大家。點解咧？等陣再講。因為等陣嗰個係啦，會講少少關於嗰個家長會嘅安排嘅，咁不過等陣再講啦。因為今日我主要講翻豪情嘅地方。好啦，頭先講到執嘢嘛，係咪？有邊個家長上次去新加坡嘅時候係幫你小朋友執晒所有嘅行李？佢冇幫過手嘅。
咁今年咧大個咗啦，佢哋要將呢個責任交翻俾佢哋。當然啦，唔係全程佢哋自己做晒，因為你要做咩？你要幫手俾意見同埋監督好重要。但係就千祈唔好全部幫佢做，因為佢哋大個仔㗎啦，其實執行嘅執嘢嗰個要交俾佢，但係你從旁嘅俾一啲嘅意見佢，等佢可以有機會成長。到去到中學，到時再有一啲遊學團嘅，佢隔離嗰幾位同學仲要阿媽幫佢拖篋嘅時候，哇！你個仔你個女已經識得自己執篋，贏人一步啦已經。好啦，執篋講到明，執篋好多嘢要執㗎嘛，係咪？咁我都唔會全部詳細講嘅，咁但係講翻幾樣比較重要嘅內容啦。嗱，14號出發當日咧，係已經身上已經着住一件遊學 T 㗎啦。咁而今日我見到有啲同學都即刻着咗嚟嘅，有一件班 T， 其實就係一件有帽嘅外套嚟嘅。咁亦都可以當日着，因為咧其實班 T 又好，遊學 T 又好，最重要就係俾我哋識別到我哋嘅同學仔。因為譬如去到機場嘅時候，好多人嘅情況，我哋一眼望到哇，着住橙色衫嗰個咪就係綠該班嘅咯，係咪啊？咁所以咧，呢一啲好重要嘅，就唔好擺入篋喎。你擺咗入篋嘅話咧，你嗰日着唔到㗎啦。咁所以咧，呢啲執行李嘅都有一啲嘅安排咧，你要同同學仔咧佢哋一齊去處理嘅。好啦，望下呢度咁多樣嘢。你任何一樣兩樣冇帶咧都 OK， 唯獨是有兩樣嘢你冇帶就大件事啦。係邊兩樣嘢咧？好，阿宇軒講嚟聽下。藥係咪最重要？我會話藥係第三重要，因為你冇帶藥咧，你仍然可以出發。但係冇帶呢一、二呢兩樣嘢咧，你係連飛機都冇得上。永軒，子軒 ，sorry， 子軒。證件好啦，上年去新加坡要帶咩證件啊 ？passport 同埋身份證。今年使唔使帶 passport？ 今年唔需要帶 passport。今年帶嘅係邊兩樣嘢？回鄉證同埋身份證。嗱，留意喎，在座每一位同學應該已經換咗有相嘅身份證，係咪？咁所以咧，你記得帶嘅係有相嘅身份證。等陣咧都會有少少聽落好有趣嘅故事，但係如果發生喺你身上，就一啲都唔有趣嘅故事咧，要同你分享。所以咧，頭先講過咁多樣嘢，其實都係需要帶，但係最重要嘅一定係呢兩樣，擺唔擺喺篋入面啊？千祈唔好話謹慎嚇 ，OK， 好啦，便利雨衣啦，嗱，雖然北京咧通常都我哋去嘅嗰個時間咧都少落雨嘅，但係帶定冇壞㗎嚇。文件夾愛嚟裝乜嘢咧？裝你嘅日誌啦，同埋遊歷冊嘅文具啦、相機啦、相機電池、錢包、紙巾呢一啲都係啦。頭先阿宇軒講得啱嘅，藥都好重要，但係咧。藥咧，我會建議咧，其實你更新，即係話你當日其實都係擺埋喺你個背包入邊，因為我哋唔會擔保你會唔會喺飛機上邊已經有啲唔舒服啊嘛。咁所以咧，都係記得應急藥更新會好啲嘅，除非你帶咗藥水啦，係嘛 ？OK， 好啦，口罩啦、退熱貼啦、餅乾啦。餅乾係食物嚟㗎嘛，我哋話可以俾你帶食物，但係就唔係俾你帶個零食包去朱古力啊、薯片啊、薯條啊嗰啲，唔係喎，點解啊家長？如果佢帶咗好多薯條啊、薯片啊、零食去嘅話，會發生啲咩事咧？夜晚我哋食飯咧，食兩啖啦，點解啊？翻到房可以開餐㗎嘛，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講嘅餅乾其實淨係俾佢充飢真係好餓嘅時候食嘅啫，而唔好帶得太多，等佢可以有個期盼，就係我翻房老師望唔到我嘅時候，可以同我個 roommate 開餐，千祈唔好啊！好啦，頭先講到最重要嗰兩樣嘢啦。阿羅伯講過嘅鋰電池呢一兩年咧，大家睇新聞都知道好多問題出現。不過我哋有一個好處就係我哋唔使帶手機嘛，咁所以咧充電器啊，即係外置充電器咧唔需要嘅。咁但係咧都會有可能有啲，例如鬧鐘啊嗰啲咧，上年咧都有同學帶過係充電用嗰啲嘅。咁我哋會建議咧，如果可以啊帶一啲係有電芯嗰隻，因為嗰啲咧你一掹咗粒電咧，佢就熄機㗎啦嘛。最驚就係咧，你擺咗部鬧鐘喺你個篋入邊。佢係突然間響，哇！
我唔敢想像到時你個機會點樣俾人處理。咁所以咧，最好如果帶鬧鐘嘅，帶入電芯嗰一隻。同埋咧，上年咧去新加坡嘅時候咧，有啲同學咧話我冇帶啊，咁所以咧希望咧每一位家長都幫小朋友留意一下，帶一個鬧鐘咯。好啦，頭先講過嘅，而家唔再多講啦。嗱，我哋酒店其實會有毛巾嘅，咁不過如果家長想用翻自己嘅毛巾，叫同學仔用自己毛巾咧，亦都可以帶。咁同上年新加坡最大唔同嘅地方就係咧，新加坡係長時間都係好熱嘅，咁所以咧基本上咧你唔需要帶長袖嘅衫。但係北京唔同啦，我哋4月去咧，等陣會俾大家睇個溫差好大啊！晏晝可以20幾，差唔多30度就係，但係夜晚啊冇太陽嘅時分咧，可能低過10度。咁所以咧，我哋嘅衣着都要比較着重啲，就係我哋會帶冬季嘅運動服嘅。由學天講咗啦，長褲你本身自己出街嘅長褲都可以帶，但係2、3條就睇下有冇需要啦，因為因為唔會點出太多汗嘅，所以你話唔介意嘅，佢着2日嘅其實唔需要太多。你有運動褲加多1至2條其實都夠㗎啦。拖鞋就放喺酒店着啦，內衣褲固然要帶啦，襪啦，御寒外套知唔知幾時着？升旗嗰陣着啦，升旗咧係好凍嘅，係啦，咁所以咧呢件御寒外套咧，如無意外都係得嗰一下要着嘅啫，咁但係都要帶。睡衣有需要就帶啦，毛巾咁亦啦嘅。好啦，咁我哋咧亦都已經有部分同學咧係會參與表演嘅，例如有吹笛嘅同學啦，有跳繩嘅同學啦，有司儀啦。咁呢啲同學咧就要自己個別留意，佢要帶額外帶埋你支笛啊，同埋帶你嘅司儀稿啊、表演服飾嘅。好啦，咁行李箱我就擺呢一啲嘢啦。記住，如果有家長想幫佢帶一啲嘅沐浴露嗰啲咧，都唔好帶太多，因為酒店其實有，但係佢想用自己嗰啲咧，帶6日份量，即係旅行裝就好啦。如果唔係咧，驚佢個篋都會太重啦。咁同埋記得一定要買篋啦，唔好帶 hand carry 啦。好啦，另外紅色見到嘅就係呢個嘅潤膚膏啊、凡士林啊。點解咧？因為北京個天氣同我哋香港唔同啊，比較乾燥嘅。咁我哋以往都有啲同學可能比較容易會流鼻血啊嗰啲嘅話咧，都可以帶啲凡士林去搽下咧，等佢會舒服啲咯，呼吸嘅時候都。咁所以有需要嘅都可以幫佢準備口罩啦，同埋遊學用品嗰度，到時我哋放完復活假翻嚟都會派翻俾佢嘅一啲嘅俾 Buddy 嘅禮物啦。酒店有風筒嘅，所以咧唔需要幫佢帶個 Dyson 㗎啦，佢可以慢慢吹下吹下都會乾嘅。好，仲有啲咩咧？好多好多。鬧鐘頭先講過，最好就帶有電可以插嗰啲啦。紙巾、衛生用品、膠布、處方藥物啦。另外就係膠袋嗱，我知道上年去新加坡應該同學仔都有經驗㗎啦。乾淨衫一 set，着完之後要唔着㗎啦，就擺入去另外一堆就係已經着過污糟嘅衫，咁攞一個膠袋啊裝住。密實袋帶定幾個啦，例如佢裝沐浴露嗰啲，始終你知啦，佢哋有時黑過嗰啲衫唔實嘅，等陣成個篋淋整到濕晒咁就唔好啦，俾翻1、2個密實袋去裝下嗰啲嘅液體啦。跟住相機、充電器啦，等陣都會講係帶咩相機咧？註冊亦都係知道北京嗰個插頭同我哋香港唔同，所以記得要帶註冊。酒精搓手液啊、暖包就有需要就帶啦。另外頭先講過乾燥嘛，所以喉糖啊、一啲潤喉嘅飲料咧都可以幫佢哋準備嘅。京都蓮池北嗰啲擠擠嗰啲都可以考慮嘅。好，頭先講過去園林博物館嘛，所以要帶木顏色嘅擺喺篋就可以啦。好，咁詳情咧睇翻我哋張2022通告咧就會睇到嘅。頭先講過啦，潤喉嗰啲唔好帶成啱攞匙羹筆嗰啲喎，攞呢啲就得㗎啦，食嘅時候好方便嘅。指立消亦都係啦，喉糖乾燥嘅食翻1粒啦。最好佢食開嘅，如果有食開就帶翻嗰啲啦。凡士林啊、潤唇膏啊、cream 啊、保濕嗰啲咧。有嘅都可以帶，但係又唔使成個藥箱咁樣帶去嘅，適量就可以啦。好啦，講起相機，上年咧我哋去新加坡都已經
請家長幫佢哋準備相機㗎啦嘛，嗰部買咗嗰部而家仲喺度啊？仲喺度啊嘛，係咪？好啦，睇下 work 唔 work 喎。如果唔 work 嘅話咧，準備多部咯喎。唔好帶啲名貴嗰啲單反啊，嗰啲就千祈唔好啦。OK，要有掛繩嘅，俾佢哋可以攬喺頸上邊，隨時拎起就影，一放手都仲係掛住喺度，唔會唔見嘅。係啦，同埋咧就係嗰啲嘅記憶卡啊，嗰啲咧有啲係內置咗喺部機入邊啦，定係仲要入卡嗰啲咧，咁你可以同翻小朋友去傾啦，因為可能個個家庭佢哋平時影相嘅習慣唔同。係啦，唔帶手機嘅乜我哋。好，同埋記得係放手提行李啊嚇，因為篋俾人哋爛咗咧，咁就好可惜啦。上年都睇過㗎啦，今年都再睇一次啦，唔係幫佢賣廣告，但係因為呢啲亦都係比較價錢上合適，係啦，就算真係 touch wood 整壞咗、整爛咗嘅，都唔會覺得肉赤嘅，但係都可以幫佢保管。咁我知道咧，上年去新加坡咧，有啲同學咧影下突然間冇晒啲相，咁但係咧我都同大家講嘅就係、有時影相固然之重要，但係我哋親歷其境嗰啲記憶比你相更重要。相只係輔助我哋嘅一個工具嚟嘅啫。咁所以可以考慮下，但係再準備一個類似嘅相機就可以啦。好啦，咁貴重物品咧，頭先講個手機唔帶啦，仲有啲咩貴重物品咧？例如電子手錶帶唔帶？唔帶。係啦，手錶係可以帶嘅，即係如果有校鬧鐘嗰啲，但係如果我打電話啊、影相嗰啲，係啦。好啦，另外就係講錢啊，係咪？頭先黃夫校話要我同大家講錢嘅，100蚊至到300蚊，但係每位同學可能有啲唔同嘅 minimum wage 100蚊，但係有啲同學多啲嘅，因為之前咧我哋級咧有一啲嘅規則。或者有啲嘅條款啊，同佢哋定就係、如果某啲班別咧，佢哋喺考一嘅時候咧，佢哋嘅平均分某啲科目係進步咗嘅，或者全級最高嘅，佢哋會額外多20蚊。咁有啲班別咧就好叻，多咗幾廿蚊嘅；有啲咧就冇多到嘅。咁咧你可以翻去問下你小朋友究竟有冇多啊？佢哋如實答你。如果你懷疑嘅話咧，你可以考慮下咧，問下班主任嘅，因為我哋好清楚嘅。又或者今次考驗，如果同學仔咧，佢哋嘅4科中英數常都攞到 A 嘅咧，亦都係會有 bonus 俾到佢哋嘅。又或者有啲科目佢哋係進步咗多過5分咧，亦都會有 bonus。但係就算幾多 bonus 加埋都好，都唔會超過300蚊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個小朋友翻去同你講，喂唔係啊，阿黃富校話我班我哋有400蚊㗎，唔好信佢，係啦。你話真係咩？我問黃富校㗎咯喎，咁樣咧，阿黃富校就會可以好嚴正咁話俾你聽，冇可能發生嘅呢件事係咪啊？家長，點解我今年特別設呢一樣嘢咧？原因就係我想小朋友咧自己付出，佢先有收穫。佢唔能夠咧伸手問你你就俾嘅。300蚊咧，你話對於我嚟講其實好貴，我俾佢，但係記住，佢要學習一個概念就係多勞多得。因為第一個條件咧，我一早已經同佢哋講咗，有啲班已經達到咧，其實可以加到某啲錢㗎啦已經。好啦，跟住第二個條件咧就以個人作賽㗎嘛，你自己有付出過努力，咁你咪可以加咯。咁但係如果例如你中文科你攞 A 嘅話咧，其實佢可以加20蚊，因為有20蚊起跳嘅。所以最多個班咧，佢真係有機會有同學仔咧可以接近300蚊嘅。嗱，呢個就多勞多得，同埋佢真係有付出，我先至俾佢做咁多，即係可以俾佢去攞買嘢啦。因為其實北京亦都唔需要話好多手信買翻嚟，咁佢跟住我哋去入學嘛。所以家長記住，唔好俾佢呃，得唔得 ？OK。好啦，錢就講完啦，仲有就係個篋啦。嗱，以往咧真係發生過就係咧唔記得咗密碼，或者點解入極個密碼都唔啱嘅咧？咁最後點解決咧？放心，我哋級有莫 Sir， 你知莫 Sir 眼直㗎嘛？咁佢會幫你做啲咩咧？你自己諗下。但係咧咁都幾麻煩㗎啦。如果你去停已經要揾阿莫 Sir 出手嘅話，係咪會點算咧？咁所以翻屋企刪篋嘅時候試多幾次，究竟係咪開到咧？提醒阿小朋友究竟個密碼係乜嘢啊？好嗱，呢啲唔帶頭先講咗啦。
記住唔好改密碼嚇。好啦，講解機，今日咧我哋5班咧都喺度收課嘅時間咧，同咗同學咧去試咗用㗎啦。因為咧我哋好希望就係咧喺咁大範圍普通話好多人嘅場合底下咧，佢哋都可以聽清楚導遊或者老師嘅講解嘅。咁所以咧，到時佢哋每位同學咧都會有一部俾佢哋嘅。咁但係咧就未必日日要用嘅。就會喺某啲嘅地點先至會用嘅啫。咁但係咧，我哋俾咗佢哋之後咧，嗰幾日都會由佢哋去保管嘅，同埋要叉電嘅。咁所以咧，到時咧佢哋係2人1磅㗎嘛，就會咧一齊去充電。咁第2日咧就要同時咧就要帶翻喺車上面啦，我哋到時就會再用嘅。咁呢個咧亦都可以同家長講講，好方便嘅真係，即係好遠咧，就算。佢收到我講嘅嘢咧，我細細聲講咧，佢耳仔就會聽到。好啦，咁頭先講到應急藥啦，我哋班主任都已經陸陸續續收翻嚟咧，都有檢查到啦。咁大部分同學咧都合規格㗎啦，已經。咁不過再提一提啦，個劑量咧最好啊嚇，最好都有最少4日，因為始終我哋唔擔保會唔會真係全程都好唔舒服啦，食晒啲藥咧咁都有啲麻煩，當然希望呢件事情發生啦。但係有備無患嘅，咁有一啲嘅藥品我相信配咗嘅，紅色嗰啲有㗎啦。但係每位同學嗰個情況唔同嘅，如果你有一啲譬如容易啲腸胃唔係幾好嘅，咁咧你再個別再配一啲特定需要嘅藥品都可以。但係記得啲藥品一定要係小朋友嗰個名咯，即係唔可以係阿媽個名寫咗落去，護士係唔會俾佢食嘅。係啦，咁同埋最好藥丸啊，雖然你話。落咗飛機可以帶液體㗎，但係始終有時未必可以咁容易俾佢食藥水啊，所以我哋都會建議藥丸嘅。咁又係啦，有需要再了解詳情嘅睇翻公告欄。應急藥一定要係醫生查詢，呢度唔詳細講啦，因為大部分同學都已經背咗。係啦，咁同埋因為頭先講過啦，護士咧俾藥佢食之前咧，一直會確認究竟個名係咪佢啊，咁所以咧真係一定要唔可以分享啲藥嚟食啊！好啦，講多次，4月9號我哋再帶翻嚟學校俾老師檢查有冇少到幾粒咧？你隔期食咗幾粒？係咪？我哋會再檢查嘅。係啦，要有學生名同日期先講咗啦，唔分享嘅。即係阿妹啱啱去完軍訓，可唔可以俾佢咧？我哋都建議啦。好，咁頭先講咗護士嘛，我哋會有2位香港嘅護士隨團嘅，好似上年新加坡一樣，加多1位內地嘅護士嘅。咁隨團護士咧就會去幫同學仔去評估，如果有需要嘅話，食啲乜嘢嘢啦，藥食咩份量啊嗰啲有專業嘅判斷嘅，咁所以家長都可以安心嘅。係啦，咁咧亦都會護士咧會定期，如果有一啲嘅同學仔又唔舒服嘅話咧，都會定期去跟進佢哋嘅情況嘅。咁黃教授都強調㗎啦，上年呢一屆5年級咧叻仔叻女嘅，好健康嘅。咁我哋都希望今年咧繼續維持住呢個咁好嘅表現啊嚇。好啦，咁但係咧有時真係不怕一萬，只怕萬一嘛，真係可能未出發先興奮到咧有啲唔舒服啦。嘅話咧，當日出發嘅時候咧，一定要話俾我哋聽，我哋會同護士講嘅。咁護士咧就會去跟進翻，究竟呢位同學有冇需要食藥咧？會唔會慢慢好翻緊？可以點樣去安排佢嘅膳食啊嗰啲？咁所以咧，家長留意。總之，如果佢有唔舒服嘅，記得當日要同翻我哋講嘅。係啦。咁又或者有一啲同學咧，可能有一啲長期服用嘅藥物啊嗰啲嘅話咧，亦都請你當日4月14號嗰日咧，朝早翻嚟嘅時候同我哋講，我哋亦都會同護士去跟進嘅。好啦，咁講咗咁耐啦，好多嘢要準備係咪？好似好囉嗦咁樣，藥都講咗唔知幾耐啦，點解咧？因為真係我哋好希望嘅就係可以好順利。好開心咁樣度過呢6日嘅。如果發生好似以下嘅情況咧，年年咧黃副校啊或者 Miss Chan 咧都會喺家長會咧再同其他家長分享嘅。當年啊，呢一屆嘅6年級同學啊，就係發生咗呢啲事情，哇！佢嗰6日真係慘喎。例如啲咩啊？唔係喺北京食喎，北京冇呢啲嘢食喎，但係就係知道北京可能冇好嘢食。或者冇咁好食啦，出發前食翻夠本先，
有同學前一兩晚，哇食到好豐富，去打邊爐，點知第二日就點啊？肚痛，肚痛都唔緊要啊，腸胃炎啊，離唔開個廁所啊，咁你話點樣坐飛機咧？係咪？最尾冇得去。第二個故事，食下啲熱氣嘢先考完試係咪？但係我最近唔夠膽食，點解啊？我都唔敢包會唔會到時唔舒服嘅。所以咧，呢一啲假期都盡量避免啦，因為你食咗發燒嘅好麻煩 ，OK， 亦都令到佢嗰6日5夜，有時可能要留喺酒店房嘅，有時又要跟住護士嘅上長城，你又喺地下等佢哋嘅，錯失咗好多好矜貴、好難忘嘅回憶。好啦，故事3又係咩咧？整親。係咪啊？我哋最近咧都話啦，體育堂都唔該你自己注意下，你真係整親咗嘅話咧，到時點樣帶你去出發咧？出發好啊！咁所以咧，體育堂嘅大致上完啦，但係我哋都擔保你假期嘅時候，盡量避免去發生做呢啲嘅劇烈運動啦。OK， 好啦，頭3個都係同 physically 有關嘅，第4個咧就同你嘅mentally 有關，係咩嚟嘅咧？就係呢樣啦。唔好介意，但係尤其是提啲有阿哥家姐細佬妹嘅家長，點解咧？你有2張小朋友嘅身份證㗎，係咪？阿陳大明去北京，點知你攞咗陳小明嗰張俾佢去到關口嘅時候，唔係你個名嚟嘅，喂，有冇得出發啊？差唔多樣啫，阿哥同細佬。我覺得你差唔多樣啫，但係機場俾唔俾你出發冇可能㗎。所以咧，緊記嗰張身份證、嗰張回鄉證一定要 check 清楚，究竟係唔係出發嘅嗰位小朋友。就算你話，我得1個仔1個女嘅咋，冇問題㗎，係咪啊？都請你緊記嗰日要帶咯。嗱，雖然你話我哋預早咗時間俾你翻嚟係有少少不合理嘅，但係你都唔想嗰日真係，漏帶咗張 passport 啊，即刻要翻屋企拎。你嗰陣咧嗰個心情咧，我同你一樣都係好緊張嘅，所以希望唔好咁做。呢2幅圖咩意思咧 ？Back to school 啊！人哋就去北京，你咧繼續留喺學校上堂，係啦，我哋唔會俾你6日5夜放假嘅，你都係要翻嚟學校着住校服去5年級嗰度上堂，係啦，千祈唔好俾呢件事情發生啊！好啦，咁所以咧講咗咁多嘢，都係希望大家好好小心啲去注意個情況，好好照顧自己嘅健康，唔好俾小朋友有一個遺憾。OK， 好啦，咁6日嘅衣着喺2022通告都講咗啦，咁詳情就參閱嗰個指引啦。咁我呢度都唔詳細講啦。咁咧放心嘅家長，我哋會有幾樣嘅嘢咧可以識別到佢哋嘅，我哋會認得到佢哋唔會走失嘅，就係咩咧？名牌啦，到時每位同學都會攬住嘅，同埋佢哋每人都會着住班衫或者遊學褲，我哋都好容易會認到。咁名牌咧，其實到時會派俾啲同學嘅，有晒學校名啦、佢哋嘅名啦、組別啦。咁背面咧就會有一張迷路紙嘅，就係真係假設佢蕩失路嘅話咧。我迷路啦，我都帶我翻去啊！亦都有咧羅副校個電話嘅，呢度當然唔 show 出嚟住啦。但係到時咧都會係幫佢保障下啦，叫做。好啦，咁都差唔多去到最尾啦，想提各位家長，好明白大家6日5夜喎，好掛住佢哋係咪？好想聯絡佢哋係咪？但係記住 ，no news is a good news。咁我哋咧一定會同大家分享佢哋嘅所見所聞嘅，我哋會喺校網嗰度放上啦。我哋亦都會到時有一條連結咧，會俾班主任 send 去班群咧，有特定嘅密碼咧，到時去再睇多啲佢哋嘅相，包保大家睇相就好似見到真人一樣，幾掛住都唔緊要，好快會見㗎啦。好，頭先講話轉插啦，記得要帶啦。咁有需要嘅認一認低佢啦。不過有呢啲萬年插就基本上冇問題㗎啦。好，真係最後啦，講到去北京嘅天氣，頭先講過嘛，日夜溫差大嘅，咁我哋見到落雨嘅機會都好低，咁但係都需要準備啦。咁同埋始終呢個係預測啫，我哋3月預測4月嘅天氣可能會有變嘅，所以到時執行李嘅時候都再留意一下北京嘅天氣啦。
好，咁我哋亦都有幫到每一位隨行嘅所有人咧，都買咗保險嘅，就係、是、呢個中國太平保險最標準嘅一個計劃。咁如果家長想幫你嘅小朋友再額外買一啲嘅保險咧，可以嘅。咁但係最基本嘅，我哋幫大家買咗㗎啦，已經係啦。咁呢啲唔詳細俾大家睇啦。好啦，途程嘅部分講完啦。咁不過咧，係啦。其實途程之前咧，仲有一件都好重要嘅事都要借呢個機會講嘅，因為呢一日放假啦已經，係咪啊？咁但係呢一日咧，亦都我相信係咁多位家長一個好囉囉攣嘅日子嚟㗎，係咪啊？咁咧就係自行放榜嘅日子，當日咧留意電話。嗱，我知道啲家長可能已經去旅行㗎啦，有機會唔緊要嘅，但係記得用你嘅方法，你個電話係收得到嘅，你用轉駁來電又好，或者用你任何嘅方法都好。點解咧？因為中學咧係打電話俾你嘅，佢唔會 WhatsApp 你，佢唔會 send message 俾你㗎，係啦。咁但係當日有啲咩2字頭、3字頭、4字頭、5字頭，平時你唔聽嗰啲電話咧，都聽咗先，係啦。就算垃圾電話收咗先，但係如果話俾你聽係中學取錄你嘅話咧，咁你就好開心㗎啦，係咪？咁同埋就係記住喎，你報咗2間㗎嘛，有機會係 Choice A 或者 Choice B 打俾你㗎嘛，咁所以咧聽清楚究竟係邊間中學打嚟。以往咧有啲家長就係聽完之後好興奮，跟住咧同班長講啊，有學校收咗我個仔啦，跟住邊間啊？知喎，冇聽到。咁所以咧聽清楚究竟係邊間學校啊，同埋如果你係用智方便嘅話咧，當日都會公佈結果嘅。之前有一份2012嘅通告，關於統一派位家長會嘅，我哋先前講過唔需要急住簽，因為如果假設嗰日你好開心收到電話咧，你係當日係唔需要出席4月21號嘅嗰個統一派位家長會嘅。好，最後睇一睇，有啲同學我知道已經獲直資中學取錄咗嘅，咁你亦都要喺假期嘅時候咧，如果收到 offer 或者冇收到 offer 都好咧，都要去諗下究竟讀唔讀嗰間直資中學，同班主任保持緊密嘅聯絡嘅。好啦，真係去到尾啦，咁不論係講緊遊學又好，講緊升中都好，我哋好感謝咁多位家長。同我哋呢年幾以嚟一路嘅合作，咁我哋亦都好相信咧，我哋會好順利咁樣咧去過呢6日5夜啦，同埋往後嘅升中嘅，咁所以希望咁多位家長咧，亦都對我哋有信心，對我哋有信任嘅，我哋係會同大家保持緊密嘅聯絡嘅，咁所以唔需要擔心。好，咁我哋咧嘅部分去到呢度啦，咁就睇下有冇家長有任何嘅問題，關於遊學想去問下嘅，都可以借呢個機會問一問嘅。係。嗱，因為佢係溫差大，係啦，溫差大。咁夜晚黑咧，其實翻酒店咧，嗰度就應該唔凍嘅，即係我哋其實翻到去酒店，佢平日咧，我上年嘅經驗咧係打件底啦，即係我哋其實軍訓都試過嘛，打件嗰啲黑色啊或者白色嘅底衫啦，跟住長袖嘅，跟住着件遊學 T，其實都夠嘅。係啦，咁我哋今年咧仲加埋我哋件班嘅外套，因為咧上年嘅經驗咧就係啲同學咧5顏6色嘅外套啊，就算我着咗件班遊學 T 之後咧，5顏6色其實都比較難認，所以咧我哋今年咧就加多件班衫俾佢哋，咁就會容易認啲。其實件外套咧都相信夠，因為我哋啲小朋友咧其實都怕熱嘅，咁但係一定要有好嘅外套，邊一日用？星期嗰日。3點幾我話俾你聽，嗰日係好凍。我嗰日嘅着衫咧就係咁嘅。我有一件御寒嘅風褸啦，我入邊係打件薄身嘅羽絨。小朋友咧應該要帶羽絨嘅，因為嗰日真係凍嘅，嗰個朝頭早係寒冬嗰隻嚟嘅凍，因為係真係得幾度。因為我哋落咗車之後咧，去到天安門廣場嗰個位置咧，其實有一段距離嘅，所以咧其實會凍嘅，所以一定要係御寒。如果你話我屋企啲御寒其實都其他顏色都冇問題嘅，即係御寒嗰件要擺落個篋度，因為御嗰日要着，其他日子咧就唔會着到嗰件御寒衣物嘅，因為其他日子其實係 O K 嘅天氣，得唔得？係啦，咁嗱
家長，我知道咧，大家咧嚟緊生日好興奮啦，就緊張啦。我哋其實都好緊張。今日咧，我哋啲老師喺度傾咧，其實我哋都好緊張。咁所以咧，大家咧保持住同我哋班主任咧保持住聯絡。唔緊要嘅，因為我哋都預咗教6年班咧，就預咗係咁辛苦嘅。因為假期其實佢哋都預接電話嘅，都冇預去旅行嘅。我哋啲老師，咁所以咧，你哋咧有啲咩問題嘅話咧，WhatsApp 或者微信咧可以問即係接到學校又好，接到咩都好啦。不過記住嚇，嘥你接唔到電話唔代表咧即係個機會咧，其實仲有咧，因為仲有個教豬嘛。所以千祈唔好帶住咧，哎呀我唔得啊，你又唔得啊，點啊，唔好帶住呢啲情緒，因為小朋友咧其實。佢可能真係未經歷咗呢種小朋友你同學仔有冇感覺，所以我希望家長咧都保持住你自己。我雖然都好失望，嗱我對於6年班同我都好緊張，我雖然覺得好失望，但係唔好表現出嚟，俾佢哋同學咧有翻，因為其實佢哋咧喺去面試前，其實我哋做咗好多同佢做咗好多培訓。呢一屆6年班咧抵錫嘅，真心嗰句。係真係抵錫，同埋咧係乖嘅。咁佢哋盡咗好多努力嘅。雖然有啲人跌，即係今次個呈分試，我其實有啲班別嘅同學仔啲成績我係唔滿意嘅。我有幾個同學都話俾佢聽。但係咧請大家咧俾啲空間佢哋。你雖然你可能好失望啊等等，唔好表現出嚟。陪佢一齊度過埋我哋4月份選校，6月、7月放榜。我哋仲有一段好長嘅日子咧，同佢一齊經歷。所以咧，大家我希望大家都收到好消息啦，因為我哋老師都希望收到好消息啦。咁但係總會有一啲落差嘅，咁大家就俾啲耐性我哋一定同佢揀間好學校，即係派位嘅時候，好嘛？咁對於遊學仲有冇問題先？仲有冇問題？對於遊學大家係你想問係唔緊要。打你生日嗰隻你軍訓咧，咪有件黑色嘅打底嘅，記唔記得？黑色長袖嗰個咧，其實變熟唔需要啦，因為我哋咁多日咧，其實校服啦、運動服着咗，我哋嘅遊學 T 啦，跟住咧其實都係仲有一件綠色嘅軍衫。我哋4年班咧，你有軍服嘅軍嗰件綠色嘅衫嘅。如果冇嗰件唔緊要嘅，你揾件綠色嘅衫着都得嘅，因為我哋認我哋啲小朋友嘛。係啦，其實佢哋冇乜機會着自己嘅便服㗎，除咗屋企係除咗酒店瞓覺，係啦，其他就唔會有機會着佢便服。翻嚟嗰日都唔會着便服㗎，係啦。主力係因為我哋方便認到我哋小朋友，好嘛？吉方，好得唔得？仲有冇？係。唔該，我想問下，即係星期嗰一日咧，即係有啲校啲褸啦，係咁褲咧會帶點咧？嗱後身嘅褲定係都可以唔需要好厚身嘅。其實我哋着我哋嗰件運動褲咧，其實都夠嘅。如果你話我擔心小朋友其實真係好凍嘅話咧，你可以同佢加個底嘅即係襪啊或者咩都得嘅。但係其實如果我哋叫運動褲咧，學校嗰個運動褲咧其實都夠暖嘅，係啦。因為嗰日其實主力外套嗰件係緊要啲。如果你話我想帶埋條頸巾都可以嘅，即係嗰晚即係嗰朝早去升旗嗰日可以着厚啲嘅嗰日就係啦。我哋嘅小朋友咧，今次係託運得落結，所以咧大家咧放心可以買多少少你驚佢嘅暖包，你咪擺兩塊落去咯，咁佢嗰日去貼住咗個暖包可以得嘅。如果真係好怕凍嘅小朋友，係啦，得仲有冇？執行李上嚟係家長。凍咧，酒店都保持25度啦，即係。酒店房唔係好凍嘅，酒店。保持25度啊，即係冬天嗰陣夏天會未到嗰個酒店房咧，其實暖嘅，唔係話好凍嗰隻嚟嘅，唔會嘅，因為閂晒窗啊，或者酒店佢暖氣咁又唔會嘅，因為其實酒店應該唔會好凍嘅，但係佢哋着長袖衫瞓覺咧，我覺得對小朋友係防止佢凍親係 OK 嘅。係啦，薄身啲嘅短袖衫都得嘅，係。我話早對酒店唔凍啊，即係逐件薄啊對翻。好似軍裝好似就厚啲衫。唔係軍褲，
衫綠色嗰件衫唔使着軍褲，軍褲咧唔使着，淨係着嗰件衫。其實我哋係想多一件全級都有嘅顏色嘅衫啫。我哋係因為唔想佢日日都着遊學 T 太，因為遊學 T 我哋唔可以訂太多俾佢喎。咁但係如果着便服嘅話咧，我又驚因為我哋好多時候都會出街外遇到啲其他人，所以我哋想集中啲。如果有件綠色嘅衫認得呢批就係我哋嘅小朋友，所以都攬住個名牌，但係容易啲認啊嘛呢一班咁樣，好嘛？同埋我哋最緊要就有件班衫。今年件班衫咧，其實係5班啊嘛，我哋容易知道佢係去緊，佢喺邊度咁樣啦，好 colourful 㗎我哋啲班衫。仲有冇問題？嗱，如果家長咧，你覺得都 OK 啦咁樣，咁今日咧就到呢度，再次多謝大家。如果你話我仲想有問題想留低，